到。喂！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哋今集呢就係會玩一個 Erangel 嘅金沙奇景啊！係啊！咁我哋即刻開始啦！喂，我哋不如去上面嗰度算。就去上面嗰度。頂佢啊！呢個咁勁噶啦。仲要正中間嗰度。係啊，去啦喂！驚佢啊！喂！咩事啊？你做咩啊？喂！反轉咗嘅喂！做咩啊喂？哇！黐線㗎！好多人喎！普通嘅呢一支為換乜鬼嘢之人喎？喂，攞埋啊！攞呢個換乜鬼嘢之人？神你嚟嘅呢把。哇！可以呢一度喂，攞埋護甲，攞埋護甲呢獲取失敗喎！係咪要抌呢個護甲令啊？見到。喂，支援！到。好似有。仲有後邊。OK，仲有個，仲有一條。前面鏟住。喂！冇晒人救我喂！兩波，黐線一個滅四個，搞掂。搞掂，係一隊㗎。四個，兩波執嘢。正啊！獨擺喺度我哋而家。哇！做咩？你睇到？哇！呢個係呢個中心點啊喂？好型喎！有咩？哇，好正喎！你睇到？打中！哇！見到哇！我哋兩個喺晒度，喂，有個陀鈴。冇空間添啊！攞陀鈴啊！有啦已經。係 P90我唔攞啊，係唔攞啊？係有個單兵嘅攞咗 OK。嗌4倍咯。或者有陀鈴，個陀鈴有咩用㗎？唔知啊。我可以照一個駱駝。個結構開始呢個好似。哇 ！Matrix。喺邊啊？睇唔到嘅。哦。咦？喂？有寶箱喺入邊。仲有先。喂，有8倍。有8倍唔知。我睇下冇追先。啊？仲有嘢玩㗎原來。我係玩完咯喎。未玩完。我有8倍喎，要唔要啊？有啊。
我想橙色嘢喎。就係關閉咯喂，太多嘢啦喂，唔要啊！攞橙色嘢喎，攞橙色嘢喂。橙色嘢。呢個就好。但係應該有得開啟。之後再上翻嚟嘅，之後再上翻嚟嘅，落翻去。哇！呢個先，而家要2樓尋找寶庫鎖匙添喎。2樓啊喂！即係上翻去。同埋啲卡狗先。1樓定2樓嚟㗎？唔知喎。唔知啊，就要揾啦。咩嚟㗎？誒嚇？你個廢啊！做乜㗎呢個？又有嘅。有咩？唔通呢個係鎖匙？咁勁揾到啊！咁快？唔知喎，有幾幅畫咯，唔知做乜嘢。又有畫喎。真係頂佢個肺！落翻去咁。先開埋呢個先，攞埋6倍先。唔知啊，唔知佢開晒咩特別啊？其實仲有，你開咗，OK。喂，有人！邊度？人呢？喺大堂。喂。呢度啊。上翻嚟先啦，而家。頂啊！唔畀我落去。唔係我再咩嚟？我喺上邊啊。我而家射埋去住口先。人呢？去唔到。唔知佢喺邊。落去先啊，不如。落去。佢唔到佢都唔知喺邊樣。開啦喂！有咩啊？你喺邊啊？我翻嚟。好，好似 DP28嚇。翻啦。邊度啊？射開咗邊？唔係，仲有。我呢個寶箱，呢個真係寶箱。仲有好多嘢，但係有好多嘢唔用嘅。應該出翻去啦啩？你攞咗個單兵嗰個嘢啦嘛？有啲咩執啊？單兵咩嚟㗎？你執咗未啊？唔知喺邊喎。真係你多一次，真係截咗喺啤酒啊！有啊。我都呢條友走咗啦。錯咗啊！去參觀嘅。頂佢啊！我都走啦咁。我去睇下呢個。咩啊？睇下呢個過嚟啊！嚟緊啊！哇！又係我哋嘅。到處都係我哋嘅出嚟。係咪因為我哋喺上面啟動咗，而家周街都係我哋啊？係啊。Holy shit！頂嚟嘅。
我低一啦，頂啦已經。 OK，好啦。仲有啊，仲有一個，仲有一個。仲有紫色衫。靚波。靚啊！換裝。我都係啦。喂，有人。係啊，有。我頂你個肺。仲有人，叉陣先，我知㗎，哇！頂！走啊你！冇錯，我識刺夠啫，頂你個肺！喂，我頂你個肺啊！加油啊喂！哇，好彩我死一黐乸線咋！黐孖筋！冇事。喂！你 PK 識啊？頂你啊！我都識自救㗎，食屎啦！返屋企。頂佢先我，好彩我撐咗咧幫你。哇！好彩我有自救呢個嘢啫，黐孖筋你去咗一啲有人嘅地方。有啲蛇形跑法啊！就知你要咁樣做啦。好勁喎！成走法啊，頂你啊！出邊有咩？有人咩？有啲乜冇啊？我睇唔到嘅。我少少7.62先。嗰大把7.62有啲人全部走晒7.62。我攞啲先。頂啊！我灰咗，石口灰咗，頂啊！使佢咁多啲冇咩？靚波 OK。去時候睇下有冇揸啲人先。整分身之術，靚波，哇！勁啊！之後喺邊啊？靚啊！整分身之術，好勁喎！啱啱嗰下。人喺出邊我見到。收皮啦！頂你個肺！人喺出邊啊！喂？唔知啱我要見到。靚波，自己取咗佢啦佢，佢好驚啊！我霸佔翻呢個位，你收皮啦！啊！佢自救咗啊！唔知。睇唔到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整條友仲扮緊人喎，係咪佢嚟㗎？仲有4條。係咪啱啱打嗰條友嚟嘅？頂佢啊！做個法字先。有咩用嘅？可以喺一度係咁恢復生命值。
住半手啊！你入圈喎，我覺得廁所有人啊，可能。我就落台都好，喂，前面有喎。我就落台啦，喂！入去黐孖筋黐乸先。冇血啦，喂！啊冇啦。我攞隻駱駝走啊！點走啫你？我一打一咋？咁你攞隻駱駝啊嘛？係 cam 走我點走啊？攞隻駱駝咯。啊係喎，唔緊要啦，係要。